你冇攞車，一台台長啊，有人被燒啊，咁而家你落車，喂落車落車，如果打交嘅話，報警落車唔該。我俾人攞咗嘢啊，邊個攞咗嘢？冇人攞車，你都要落車嘅。你係咪打交落車？落車先啦，要報警啊！攞嘢啊！你落咗車先啦，報警啊！咪需要，頭先要報警落車先啦，唔該。我睇下有冇落嘢。